大家其實都好想睇啊白家華嘅打。喂，啱啱太多 corner 講啲嘢啦，踢佢啦，咁即係嗰啲啦。咁而家你見到一個公數。斬前腳先，多超阿公超，你係咪跳車場啊？阿公超啲拳都係好多啊！見到。我哋可以撐，係去啦！趁太多啦，超哥。拳先，打拳斬低咗，係佢。係，我哋可以撐啊，超哥，你記得你可以撐啊。係啊。喂，要食5人㗎打。暫時。冇輸。係靚車。繼續斬前腳，係繼續定啲 OK 啦，繼續斬前腳，係累積先。係手高啲，係會。可以爆入去啦，超哥。係，繼續啦，多勝利，放多啲前腳，放多啲睇前嘢後啲。超哥食緊飯入去啦，超哥。斬前腳，拳跟前腳。阿雪。好咁啊，第一回合剩翻10秒嘅時間，你見到暫時未有啲咩嘅剔單嘅情況出現嘅。但係見到阿公超嗰啲嘅拳腳勁咗好多啊，即係唔似第一次都明白嘅。咁第一回合結束啊！第二回合，你見阿公超好似想做一啲剔單啊，見到啲手勢係嘛？開始啊！嗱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知，其實咧大家懷疑咧，佢而家係啱啱入咗大學咧，就俾嗰個學業耽誤咗，尤其是咧住宿舍所以。啲體能就麻麻地啊，住宿舍。咁啊，東超就有 keep 住練習嘅，出去打比賽。嚟啊，超哥，繼續。有啊，超哥 KO 啊，攞到啊！刺激超哥得唔得？跟埋右手嘅手跟埋另一隻手嘅手，係啊！超哥，有啊！阿超哥係仲未做咗行剔單嘅，我想睇下大家懷疑答我哋嚇，超哥。答佢，完全咁啊，阿胡孩兒咧都好醒目啊，知道超哥嘅埋身剔單咧做咧好快，所以就 keep 佢嚟打嘅。佢一斬要點做啊，超哥？佢，係啦，去，啱啊！呢個距離高啦。喂，嚟啦，超哥！唔使驚，慢慢嚟。過嚟，超哥，係啊，啱啊。OK 啊！唔係，我咁樣咧開始。好，跟住第二個點樣10秒嘅時間啊？第二位。我哋答佢啊，超哥。同埋我先見到啲，我哋見到嘢喎，無啦
模式。我嚟擋拳啦，超哥直直雙拳啦，鄭超哥。係啊，喂，超哥啲拳勁應該話，我估阿東風應該係咪都有手幫手清㗎？我食俾佢打撲街。啱啊！你見阿超哥嗰啲拳真係進步咗好多。哇！咁啊，紅兒開始。好，搞緊得先。我見阿紅兒有啲情緒啊嚇。睇下嗱，上一次咧佢就輸好街，呢一場可唔可以攞翻嚟啦？暫時我見到就未有話邊個有啲咩優勢嘅。各位，有先可以打啲 power 啦，超哥都硬淨啊！跳入去。哎呀，就有個歐直啦，成個問題懷疑。唔使近㗎，你。哎呀，個計數。好，咁啊，嗱，超哥我睇唔到好啊，但係會唔會出現其他先進情況咧？第三回合亦都差唔多結束嘅時候啊！10秒，最後10秒啦！比賽結束啊！屬於南方。